2022年咧過咗一大半，股市咧都跌咗一大半啦。好多人都話依家連股票 Apps 都 delete 埋，冇心機再睇。今年咧剩低呢幾個月，其實我哋係咪咩都做唔到呢？我自己又唔係咁樣諗喎。你仍然可以選取唔同嘅投資策略，市場上面咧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機會嘅。OK。好啦，咁喺經歷完呢個咁艱難嘅2022年頭3個季度之後，咁大家好自然就問阿 Ring， 咁 Q4 點好呢？咁投資者仲可以用啲咩策略？依家我哋市場咧係咪仲有機會呢？咁今日咧呢段影片咧就分3個部分啦。咁我自己覺得咧最重要嘅第一部分咧就係講呢個宏觀經濟嘅。咁第二咧就係講翻依家咧有邊一啲嘅產業股票咧係低估值嘅。第三咧就會講一講市場展望啦，同埋投資者應該用啲乜嘢策略咧。好，喺我開始之前咧，記得 click 翻個 like 啦，同埋訂閱。咁訂閱之餘咧，記得 click 翻個 long 啦。我都唔知點解咧，依家咧唔 click long 嘅話咧 ，YouTube 個 algo 咧就唔係好 send notification 嘅。咁咧都提一提你哋撳翻 long。咁呢度都提一提啦，呢段影片咧就係一個知識上面同埋一啲資料上面嘅分享嘅用途啦，就唔係一個對證券股票買入買出嘅建議。投資有風險，記得自己做好功課啦。宏觀經濟學裏面咧，第一個最緊要嘅資料咧，我會同你哋一齊睇就係逆回購啦 ，RRP（Reverse Repurchase Agreement）。咁咧亦都有人叫 Reverse Repo 啦。RRP 咧係聯儲局根據喺呢個聯邦公開市場委員會啦，佢嘅授權同埋指示下咧，向一啲符合條件嘅交易對手。咁咩叫交易對手咧？通常就係指一啲金融機構啦，同埋一啲商業銀行等等，即係銀行啦。簡單講句，去出售一啲證券，而呢個證券咧，亦都會喺佢哋雙方同意之下咧，喺指定嘅時間同埋指定嘅價格咧，回購翻相同嘅證券。咁所以咧，簡單講句 ，RRP 咧係一個短期借貸嘅契約，賣方就係聯儲局啦，買方咧就係金融機構啦。咁呢啲證券咧係包括啲乜嘢咧？包括美國嘅國庫債券啦，聯邦機構嘅債務啦，同埋由聯邦機構發行同埋完全擔保嘅有抵押嘅貸款證券。咁所以咧 ，RRP 咧其實係央行用嚟操控市場貨幣供應量嘅操作。即係話，如果呢個 reverse repo 咧嘅利率上升嘅時候咧，代表金融機構銀行啊，佢哋咧更加願意將啲錢咧買入呢啲咁嘅契約，而咁嘅動作咧，亦都令到市場嘅資金流動性咧係大幅減少。咁由於呢個高通脹啦，咁大家都知㗎，美國央行咧而家實行緊一個加息嘅政策之下咧，亦都令到呢個 RRP 嘅利率咧越嚟越吸引。咁喺9月美國加息之後咧，其實呢個 reverse repo rate 咧已經係升到去3.05%。咁喺講緊咧 Fed 喺加息之前咧，呢個利率當時咧係只係有2.3嘅啫。簡單嚟講，逆回購利率咧，即係商業銀行將多餘嘅資金咧傳翻入呢個中央銀行裡面，又或者可以咁講，中央銀行咧向呢啲商業銀行借款時咧，佢咧就俾一個 RRP 嘅利率去作為呢個補償啦。好，講完呢個 RRP 係乜嘢嚟嘅話咧，我就同你睇下近日 RRP 交易達成金額咧，佢嘅交易達成金額咧已經升到去歷史高位。咁截至去到咧10月14號啊，已經係講緊達到2.47個 trillion 啦。咁你哋記得我頭先講過乜嘢噶嘛？呢一個 RRP 嘅契約啊，同埋佢個交易金額越高，即係代表咧市場上邊嘅流動資金咧越嚟越少啦。講到資金越嚟越少咧，我哋一定要睇一睇呢個資金流向。咁喺過去1個月嚟講咧，呢個股債咧都錄得呢個資金淨支出。咁唯一一個有淨流入嘅市場咧，就係貨幣市場基金，即係 money market fund。咁呢一個 pool 咧，其實係包括一啲好高流動性嘅短期嘅 instrument 啊工具，例如 mutual fund 啦、現金啦、現金等價嘅證券啦、短期同埋將會喺短期內到期嘅高信用評級嘅債券或者美國國債，呢啲等等咁安全嘅資產。咁同 RRP 嘅影響一樣，亦都表明咧呢個股票市場咧依家係缺乏資金。咁資金咧流向咗呢一個 high liquidity 嘅資產上面啦，表明咗咧市場短期裏面咧都係以一個極保守啦同埋防守嘅意識咧去停泊佢哋嘅資金。咁 RRP 同埋資金流向咧，其實兩者係有關聯性嘅。我會講話，只要呢個 RRP 嘅所謂嘅交易金額啦，即係 amount accepted 呢個數值，如果仲係喺一個高位裏面嘅話咧，資金咧會持續流向呢個 money market fund， 即係話股市嘅支撐性咧就會繼續疲軟啦，因為資金咧都離開咗去咗避險，股市咧會失去資金嘅支持，就會回落啦。咁另外一個我想同你哋睇嘅數字咧，就係 Fed 嘅 balance sheet， 即係佢資產負債表。咁自從咧今年6月開始咧 ，Fed 咧就已經開始做縮表噶啦。咁呢個動作咧喺過去3個月嘅
嘅時間裏面咧，美國聯儲每30日咧就講緊縮減大約47.5個 billion 嘅資產。咁而呢個速度咧亦都越嚟越快啦。講緊係由9月開始咧 ，Fed 咧就將呢個縮表嘅規模咧 double 咗，由之前嘅47.5個 billion 咧升到去每個月嘅95個 billion。而如果以呢個縮表嘅速度嚟講咧，去到2026年咧就可以翻去呢個疫情之前嘅資產水平啦。咁而根據咧呢個紐約聯邦儲備銀行嘅 projection 佢嘅顯示啦，而家以呢個速度咧縮表速度 ，Fed 嘅 reserve 咧將會跌到去等於呢個 nominal 嘅 GDP 嘅大約8%左右。而呢個資產負債表咧將會喺2025年咧降到去5.9個 trillion。除咗我哋講市場上面嘅呢個逆回購啦、資金流向啦，睇埋呢個資產負債表咧，其實呢幾樣嘢咧都係喺金融體系裏面咧將呢個貨幣供應同埋呢個信貸供應咧收緊咗，減少咗咧資金流向一個高風險嘅資產啦。咩叫高風險嘅資產咧？其實股票本身係一個叫做屬於高風險嘅資產，咁尤其是一啲高估值嘅公司嘅股票。咁另外咧加密貨幣咧亦都係一個高風險嘅資產。咁對我嚟講咧，因為呢個貨幣供應減少咗啦，咁其實亦都影響咗呢個信貸嘅貨幣流通。咁如果呢個貨幣供應少咗，即係話咧亦都會推高咗呢個利息啦，因為要更高嘅利息先可以借到錢。第三個我會同你哋睇嘅咧就係呢個 margin debt level 啦，即係保證金嘅債務。咁呢一個數字咧對我嚟講算係一個好消息嘅。咁咧我記得咧今年年初嘅影片咧，其實當時候咧有同你哋分享過呢個數字嘅。咁當時咧係講緊一個極高嘅水平，呢個 margin debt 係953個 billion。咁即係代表咧呢個市場個風險咧當時候係非常之大。睇翻呢個現時個水平咧，已經係去到887個 billion。而呢個 margin debt 咧喺上年年底高峰期嘅時候咧，佔咗 S&P 500指數嘅38個 trillion 美金嘅總市值裡面嘅2.4%。喺2020年疫情之前咧，呢個比例咧大約係2% 左右。咁即係話咧，過去2年啦，呢一個2.4呢個比例咧係極高。而依家我睇翻啦，依家個水平咧係遠低於呢個長期嘅平均水平。咁亦都代表咧對我嚟講啦，呢個市場嘅指數係健康。咁途中咧，你會見到呢粉紅色嘅部分係市場大跌20% 以上嘅熊市啦。咁分別就係1999年至2002年、2007年啦，至到2008年之後咧就係一個短暫嘅小熊市，就係2019年，即係啱啱咧肺炎爆發嗰陣時。最後咧就係睇到我哋依家啦，我哋依家就處於呢個熊市嘅階段，2022年今年嘅熊市。咁黃色區域咧就係牛市，你都會見到喺 margin debt 一經歷咗呢個歷史高位之後咧，市場嘅風險咧就會好大，之後咧都會跟隨住一個熊市。如果以 year on year 嘅按年變化率嚟睇咧，今年8月呢個數字咧已經跌到去自1995年以嚟嘅最低位。咁呢個咧都可以俾我一個感覺，就係個股市差唔多夠壞啦。之前講過嘅大約就係呢個週期上面嘅一沉百踩期左右啦。當然啦，大家都可以見到熊市嘅持續期咧，其實可以長達好多年嘅。咁亦都冇人可以準確判斷到幾時先至熊市完呢？咁但係咧對我嚟講，投資者應該要壓得到依家熊市對長線投資者嚟講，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時機。當然啦，對於 trader 一啲短線嘅炒賣者嚟講咧，咁依家面對嘅熊市嘅風險咧嘅程度，當然同長線投資者唔一樣啦。喺熊市裏面咧，短期炒賣嘅風險咧係可以高好多嘅。對於一啲長線嘅投資者嚟講啦，即係指佢哋投資期係5年或者以上，亦都唔會少於3年嘅人嚟講咧，咁其實咧依家係趁低可以睇一睇咩係低估值嘅產業，咩係低估值嘅股票，趁低吸納啦。其實以美股嚟講咧，我會見到大部分嘅股票咧，依家都處於一個低估值。你見到圖表裏面咧，呢個中間呢條線咧就係 fair value 或者 intrinsic value 啦，即係佢嘅股票嘅真實價值。由踏入呢個2022年以嚟咧，直到 Q3 之後，其實股市咧都係處於一個 undervalue 嘅階段。對我嚟講，當一間公司佢嘅股票被嚴重低估之後咧，喺下一個經濟週期之下，其實呢啲公司嘅真實嘅內在價值咧，會再次回歸去翻呢個 fair value。咁呢個咧亦都係價值投資裡面嘅重點啦。咁牛市時期咧，亦都會出現呢個紅色嘅高估值嘅呢個部分。我咧就做咗呢個豬豬變成專業投資者必學嘅7大課呢個課程。咁喺裡面咧，我就有教呢個點樣做呢個估值模型啦，點樣去分析翻公司嘅財務數據同埋佢嘅財政係咪健康，再有佢嘅年報點樣睇啦。如果你哋想去學一學
嘅話咧，可以 click 翻下面嘅連結。Undervalue 低估值嘅產業嚟講咧，首先第一個我會睇到係通訊服務啦。咁通訊服務咧包括幾隻嘅股票啦 ，Google、Verizon 同埋 AT&T 呢幾隻咧都係低估值嘅。另外一個產業都係低估值咧，就係周期性嘅消費品啦。咁最有代表性嘅公司咧就係可樂啦、Costco 啦、Nike、P&G、J&J 呢一啲咁嘅大型嘅公司啦。咁但係咧，依家我都再睇過佢哋估值嘅，佢哋係的確比1年之前咧係平咗好多。咁而佢哋都係一個非常之優秀嘅企業，但係依家咧嘅估值咧就唔算係最低啊。咁相反啦，另外一啲周期性產業嘅股票，譬如汽車股啦 ，Ford 同埋 GM 咧就好平啦。咁我早嗰幾日咧就喺 Patreon 都有分享過我嘅睇法嘅。咁如果你哋想風險再低啲咧，可以睇一睇 ETF， 例如咧 Vanguard 嘅 Consumer Discretionary Index Fund，ETF 個 code 咧就係 VCR。咁入邊咧都係一啲 large cap 嘅企業啦，持有咧超過300間以上嘅公司嘅股票，咁用嚟分散風險係比較合適一啲豬人士啦。咁銀行股咧，我之前亦都有提過，估值非常之低。JP Morgan、Goldman Sachs， 咁呢啲銀行股咧喺長線嘅投資期上面咧，其實依家嗰個估值咧係非常之有利。咁新手啦同埋豬咧，我會建議你哋參考我豬入市法同埋豬組合。我自己又覺得啦，如果你係新手或者係完全冇時間睇市場嘅人咧，其實你係唔需要去單獨去買一間公司嘅股票，即係個別股票。咁亦都唔需要咧將你嘅注碼一次過 all in 擺喺一間公司嘅股票上面。咁我呢一系列嘅豬方法咧，其實係可以幫助你減低翻風險啦，同埋教你點樣可以喺一個低風險嘅環境之下咧，可以慢慢入市嘅。咁我會建議你哋去睇一睇。好啦，講到呢個市場展望同埋投資者嘅策略係點咧？第一就係金啦，好多人都問我金，因為我之前喺唔同嘅影片都有教過金呢個工具。金其實傳統上面係一個抗通脹嘅工具，但係咧同時咧佢亦都係一個對美元嘅資產。對美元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美元喺加息週期之下咧，美元係會走強。咁美元走強嘅時候咧，即係對金咧其實係會有一個下行嘅壓力。咁而家我哋睇啦，美國嘅加息週期咧，似乎仲會持續一段時間啦。而美國聯儲每一次嘅加息都會對金咧造成一個壓力。點咧？投資者咧就要注意啦。雖然佢可以抗通脹，但係同一時間咧，今年個市況係有啲唔同。今年嘅市況咧係一個高通脹嘅年代，但係亦都係一個強美元嘅年代。咁所以咧，如果你係話用少量攞嚟平衡組合嘅話咧，其實攞嚟做呢個 diversification 啊，仍然係我建議喺市場好唔穩定嘅時候咧一個好嘅選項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睇翻金嘅價位啦，金咧佢嘅2年嘅低位係1500，咁5年嘅低位係1200。咁依家咧個價位就係1650啦。對我嚟講，我自己就唔係太有好大嘅信心，大手喺現價咧就已經買入好多金嘅。咁但係你話如果少少分段買，你哋可以留意下。另外我哋亦都要留意呢個聯儲局嘅政策啦。咁睇翻9月份啊，美國嘅 FOMC 嘅會議記錄嚟講咧，大部分嘅委員咧仍然同意有更長嘅加息時間。咁基本上咧11月加50個點子或者75個點子咧個機會咧已經係非常之大噶啦。咁而市場咧對我嚟講，依家正喺度 pricing in 呢啲咁嘅觀點。咁而核心嘅 CPI 嘅消費物價指數咧仍然高企喺呢個40年嘅高位啦。咁雖然咧我睇到呢個能源危機，即係石油啊同埋天然氣呢個危機咧唔係 permanent， 唔係永久。咁但係咧調整可能需要幾個月甚至係成年嘅時間。咁油價咧有機會持續高企一段時間啦。咁全球咧嘅大嘅經濟體咧都係面臨同一個挑戰，都係石油天然氣佢哋嘅供應彈性非常之低。咁我自己咧亦都基於一個背景，我都會睇到其實全球好多嘅地區啦，咁包括歐洲最主要，佢哋好多嘅政府咧其實依家都講緊提倡啊，做更多嘅補助，去加速對新能源嘅使用，減少對原始嘅能源啊，例如石油天然氣嘅依賴。所以咧對我嚟講，一啲新能源嘅產業，例如太陽能啊，或者一啲 EV 啊電動車呢啲咁嘅產業咧，其實我會見到喺唔同嘅地區嘅政府咧都積極咁樣去提供一啲更多嘅補助啦。唔單止歐洲，美國咧亦都有啲稅項啊同埋補助嘅設施咧喺 EV 上面。咁呢個都係另外一個原因啦，即係點解 Tesla 嗰個價錢咧比起福特汽車同埋 GM 咧個股價咧
係相對嚟講咧比較硬淨啊。因為咧呢個 EV 喺呢個俄羅斯對呢個天然能源嘅控制之下咧，各個政府對 EV 個依賴咧係越嚟越高。咁講翻啦，其實我自己咧仍然未見到2022年裡面咧 Fed 會釋出一啲放緩或者停止加息嘅信號。而睇翻頭先我分享呢個資金流向嘅話咧，其實我未見到股市有好明顯築底嘅信號啦。比較大嘅機會係一啲叫做熊市反彈，即係 rally。呢度有講過嘅，你哋可以睇一睇呢段影片。不過咧我就會講啦，依家咧好多股票咧都係低估值。咁如果真係我哋踏入呢個一沉百踩期上面咧，其實對我嚟講啦，只要投資者係做好呢個自己功課，做好估值。咁頭先有提過啦，呢個課程裏面有講呢個估值模型嘅啦。所以對我嚟講咧，如果長線投資者喺呢個股票嘅蕭條週期上面嘅話咧，其實趁估值低去買一啲咧好嘅公司嘅股票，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另外啦，我自己睇翻啦，因為市場短期裏面我仲未睇到穩定啦。咁喺呢幾個月裏面，都會建議你自己 diversify 好自己組合，加入唔同嘅資產，例如商品啊、油啊、金啊，其實你哋自己都可以考慮下嘅。而如果你自己嘅風險承受能力係比較低嘅話，咁喺呢個組合上面咧，除咗股票或者其他嘅貨幣啊或者商品之外咧，你都可以考慮喺你個組合上面加入一啲短期嘅債券嘅。要揾一個係好全面嘅交易平台，又支持各種嘅資產嘅配置咧，其實喺市場上面選擇就唔係咁多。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揾咗 Saxo 咧去贊助呢段影片啦。Saxo 咧係一間持牌嘅丹麥銀行啦，佢係亞洲市場裏面咧少數可以提供多元化資產交易嘅平台，包括股票啦、債券、外匯、貴金屬。依家咧我都會用一用 Saxo 嘅平台咧，同你哋一齊睇睇喺2至3年裏面咧內到期嘅短期國債或者一啲咧高 rating 嘅投資級別嘅公司債啦。其實咧你係可以喺一個風險極低嘅水平裏邊咧賺取穩定嘅回報。咁評級高嘅公司嘅違約風險咧相對亦都低啦。咁而家現時所謂嘅無風險嘅美國國債咧，講緊2024年到期的話咧，佢嘅 yield to maturity 都已經有4.43% 嘅啦。而公司債例如 Goldman Sachs 嚟講啦，2024年咧年初就有到期嘅 Goldman Sachs 債券咧，佢嘅 yield to maturity 咧都有成5.47%。而另外一隻睇一睇 GM 一個短債啊，去到2023年就已經到期嘅啦。而佢嘅 yield to maturity 咧，依家都有成5.48%。咁 yield to maturity 咧係乜嘢嚟咧？咁我呢兩段影片咧就已經有教過噶啦，你可以睇一睇啦。咁如果你想揾一個可以覆蓋唔同資產嘅券商咧，包括我提及嘅債券啊、貴金屬等等啊 Saxo 咧會係一個又全面又方便嘅平台，可以一次過咧管理你嘅資產分佈，等你咧可以按照市場咧輕鬆咁樣調整翻你嘅組合配置啦。另外，由於之前嘅 Saxo 嘅迎新優惠咧反應好熱烈啦 ，Saxo 咧依家延長咗佢哋嘅開戶嘅迎新優惠。假如咧你係新用戶，完成 Saxo 嘅任務咧，即刻會送翻你亞馬遜同埋 Tesla 嘅股票。咁咧詳情可以 click 翻下面咧係資訊欄上面嘅連結啦。你都留言話俾我聽，你覺得 Q4 成個市場嘅走勢整體咧個方向係點咧？你自己覺得依家又適唔適合去做一啲唔同嘅資產配置咧？今日咧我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呢段影片咧，記得 click 翻個 like 啦、share、留言同埋訂閱。訂閱嘅時候都要記得 click 翻個 long 啦。下次再見，拜拜。